又嚟到呢個星期嘅今集翻去舊時嗰度，就嚟到呢度係水泉澳村啦。咁啊，今日點解會嚟到呢度呢？原因就係其實咧咁多年以嚟啦，都有唔少個朋友咧都講過關於水泉澳村嘅一啲靈異事件嘅。咁其實最近咧，亦都收到一啲咧關於朋友講啦，就話喺水泉澳村同埋博康村之間一條天橋咧有一個詭異的 lift 喎，話好似咧俾靈體玩咁樣喎。咁我哋試下揾下呢架 lift 啦。仲有。我哋有一個最重要嘅任務就係2023年咧，即係2年前左右啦。咁喺林泉樓咧發生一宗咧就係白骨案件嘅，即係話有一個獨居嘅長者啦，死咗喺個單位啦，冇人發現喎，最後變成白骨喎。咁究竟呢個單位而家有冇人住咧？情況係點樣？有冇靈異傳聞咧？咁我哋上去揾一揾先啦嚇。恐怖在線，翻去舊時嗰度。好凍啊！超凍呢度。使乜戴帽啊？我要啊！吹啲頭髮都亂晒。我要啊！誒，村民，喂，你好啊！你唔怕凍嘅？好鬼凍喎！今日你係咪林泉樓啊？係。我就揾林泉樓啊！2年前咪有個白骨案嘅。係啊係啊。哇！住我樓下啫噃。係。我都唔知，啱啱明報拍我門啊！你住喺樓下咋？佢住，我都唔知，啲實 Q 都唔講。跟住明報記者嚟拍我門啊！問有冇聞到臭味啊？又唔覺㗎喎。嗱，因為佢話8個月喎，死咗喺裏邊。係啊。點解會聞到？因為太大風。可能係。係咪啊？我新搬嚟嘅咋，我係第二手㗎。哦。我唔識佢㗎，又未見過佢。啱啱搬嚟嗰陣時，佢真係好人㗎喎。哦。我曬條絲巾啦，跌咗落去，咁我諗住以為跌咗落街，算啦，唔得啦。跟住佢就掛翻上嚟喎，攞翻條絲巾上嚟。佢俾翻你。係啊。嗰個伯。係啊。哦，佢知道係你跌咗落去。係啊。哦，咁好人喎。係啊。佢獨居嘅。領養翻係獨居嘅。哦 ，OK。咁嗰個實 Q 就講話佢老婆嚟啊，即係領養翻個前妻啊，喺大陸啊。哦。即係嚟幫佢搞嘢咯。哦。即係都話佢好好人嘅。係咪啊？呢個人即係出入啊，打下招呼啊。係。咁所以就敲門，你先知道下邊就有單咁嘅嘢，就係嗰個阿伯。係啊。哇，係咯，成8個月。而家同你咁有緣嘅。係咯，你咁啱經過。係啊。我就係想嚟揾呢單嘢。係。係喎，咁而家個單位有冇人住啊？冇。冇人住啊？應該冇。哇！真係好多謝頭先個街坊咧，就報咗料啦。咁同埋咧，都原來佢同嗰位伯伯咧都有一面之緣咁樣啦。咁佢就帶咗我哋上嚟咧嗰個單位啦。哇！如果唔係我哋係唔會知道邊一個單位嘅。咁究竟而家係咩情況咧？嗱，佢就話冇人住嘅應該。咁我哋過去感受下先。咁啊，水泉澳村由2015年就開始慢慢入伙，咁其實即係大概喺呢10年8載啦嚇歷史。咁但而家睇翻咧，都幾乾淨嘅喎，仲係保養得幾好啊咁所有嘢。好啦，咁我哋嚟到呢個單位前面啦。咁咧應該就都睇落去好乾淨啦。如果有人住的話咧，萬一可能知道係呢一個事故單位啦，咁都可能會貼啲嘢咁啦嚇。以往我哋都見到嘅，或者俾啲南亞裔人士轉過嚟，可能都會貼下符咁。如果呢度乜都冇嘅，咁所以可能都真係冇人住啦。根據頭先嗰個太太講，好啦，咁我嚟試下用尋龍尺問下伯伯而家仲會唔會喺度？好，尋龍尺，於是可唔可以俾一個答案我？喺呢度過身嘅呢位伯伯，而家仲會唔會留喺度咧？如果仲留喺度嘅，可唔可以將支尋龍尺打交叉？佢已經離開咗嘅，麻煩將佢打開，唔該。尋龍尺，希望你可以俾個答案我。伯伯已經離開咗嘅，請你打開。哇，好清晰喎！伯伯已經離開咗啦。好，我哋唔打攪啦。Thank you。
哇！呢度真係好鬼大風，黐線，已經流鼻水啦。揾個位先。哇！我哋出外景咧係冇分春夏秋冬嘅，幾熱幾凍咧都會出去做嘅，因為你哋睇我哋嘅片嘛，所以咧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好冇在線，翻去舊時嗰度 like、share、subscribe、super chat 都好重要。呢個 QR code 睇埋星期一至五嘅好冇在線，又或者你覺得我哋可以有一啲嘅商品合作啊之類嘅，都可以打我哋呢個電話 WhatsApp 988449989，多謝。You believe in that? 我哋而家見到啲姐姐，咁佢哋喺度 tea time 緊啊。So what do you have? We have avocado, Yeah. condensed milk, Oh. and we have the sticky rice. Oh, okay, Yeah, sticky with rice. coconut milk. Oh wow, cool. Yeah, It's with nice, huh? ginger. Some Jackfruit. To balance the taste. 啊幾開心，中唔中意住喺呢度啊？你中唔中意啊？呢度係咪好好玩好多遊樂設施咁啊嘛？嗰度有排。有咩話？死亡旋轉。咩啊？咩？死亡旋轉？死亡旋轉？點樣會有個死亡旋轉啊？喂，點樣死亡啊？哇！哦，呢個叫死亡旋轉。好啦，我哋問翻啲姐姐先。 YouTube 係咩好啊？，翻去舊時嗰度，你有冇聽鬼故㗎？有啊。你呢度有冇鬼故？唔知喎，我唔係住呢度啊。你咪住呢度㗎？我住馬鞍山。吓？喂，我想問，呢度點樣落翻去博康村啊？過橋。過橋啊！好嘢喎你，叻仔。我電話俾我阿爸架車壓爛咗。係咩？我問翻姐姐，呢度有冇鬼故先？We come here for searching a ghost story. So, have you heard of any ghost story here? No, we don't heard anything. We just heard some mentally retarded Oh, mentally- shouting. Oh. Yeah, early in the morning they're shouting. 哦，OK。 I believe we can see by myself. 除非佢見到，如果唔係佢唔相信啊。OK，good。你哋一齊幫我講句翻去舊時嗰度好唔好？點啊？翻去舊時嗰度，同我講一句先啦，你講句得㗎啦，一齊嚟一句好嘛？一、二、三，嗰度，好啦，拜拜。拜拜。係啊，舊時啊，失控啊！失控完全係。但係頭先咧，有個觀眾講話，原來小朋友全部都知道晒林泉呢單嘢啊！小朋友全部都知㗎啦咁講。係咩？跟住咧，我哋嚟到另一個景點啦。呢一度咧係一條天橋，呢條天橋咧主要咧就駁住啦樓下嘅博康村啦。咁而上去咧就水泉澳村嘅。咁而咧，我哋嗰日有個女觀眾咧打電話嚟話，佢先生咧翻去水泉澳嘅時候咧，經過呢一條橋啦，咁啊諗住咧就搭前邊嘅lift 咧就上去嘅。咁佢就話咧呢個 lift 咧好古怪，因為夜晚嘅時候咧就冇乜人啦。咁佢覺得咧就好似俾靈體玩咁樣嘅。咁而呢個個案之後咧，亦都有另一個觀眾咧喺我哋 YouTube 留言咧，又係有相同嘅經歷喎。咁同埋咧，原來呢度走望落去，呢個山邊都陰陰地又唔出奇嘅喎。咁嗱，而家日頭白白，我都覺得陰陰地，因為加上今日陰天啦。如果夜晚即可能凌晨時候，呢度更加有氣氛啦。咁不如我哋試一晚夜晚嚟個直播，做一個測試。咁今次咧就想分享3個經歷嘅。咁有2個咧就關於水泉澳村啦。咁第一個咧經歷就係關於我老公嘅。因為我老公咧份工咧間唔中要開嘢，咁所以佢開嘢去放工嘅時候，其實已經係凌晨嘅啦。咁凌晨咧係冇車上水泉澳嘅。咁就唯有響博康村行天橋翻屋企啦。係。咁凌晨咧喺天橋嗰個扶手電梯其實已經停咗，咁佢就唯有搭 lift 咁樣啦。咁好似平時咁樣，佢就撳 lift 上天橋。但部 lift 咧差唔多閂晒嘅時候咧，突然間出面好似有人撳 lift 咁。突然間開翻，如是者2至3次都係咁。之後咧，我老公就即係膽粗粗咁裝出去啦，睇下咪人玩 lift 啦。但係深知嘅，但係凌晨應該唔會有人喺度玩 lift 嘅。
咁佢咪再試多一次閂，跟住又係差唔多閂晒嘅時候咧，又開翻喎。咁我老公就出翻嚟啦，就行扶手電梯上天橋。即係上到天橋之後咧，佢會經過部 lift 㗎。跟住行到部 lift 前面，突然間打開咗，跟住嚇到佢，即係佢嚇到佢行快幾步咯，都知道可能係俾嗰啲靈體整蠱。跟住第二個經歷咧，就係關於我同埋我仔仔嘅。水泉澳有唔止一條天橋，我有好多條天橋嘅。咁今呢條天橋係上嶺泉樓嗰條天橋，咁嗰幾條天橋基本上係冇咩人行嘅，因為住得最高嗰幾棟多數搭小巴落山。咁嗰日呢，我就同我仔仔去踢足球啦，時間呢就係夜晚7點先開始踢嘅，但係呢，因為嗰日佢遲到，咁所以我哋就焗住要行嗰條天橋。咁行到嗰條天橋行到一半，見到個後生仔係拍住個籃球咁行啦。咁本身其實都冇咩特別嘅，之後我仔仔突然間同我講：媽咪啊，點解哥哥咁衰嘅？媽咪喺後面追得佢咁辛苦，點解哥哥唔淨係掛住喺度拍波，唔停低揼佢？我頭先我淨係見到個後生仔行過，我冇見到有媽咪行過，咁我就冇為意啦。咁係咪我自己冇為意呢？我咪擰住面望咯，到嗰個男仔咧，附近係有啲霧嘅，係有啲霧，但我見唔到有個女人嘅。咁啊，經歷咗一段路啦，就嚟到真係咧事發懷疑玩 lift 嗰個位置啦，係咪？呢度有冇話咩事故咁？喺呢度跳落去影到新聞嘅。新聞影另外一單就有個嗰條天橋嘅，頭先我哋行嗰條個天橋跳落去嗰個草叢邊度？所以呢度係2單跳樓嚟，都唔止啊！最少3單，最少3單。呢度呢條咁不如我俾你玩尋龍石問啊！你老公係咪撞鬼？上次我老公係咪俾靈體搞咧？如果係嘅，麻煩將呢個尋龍石大交叉。因為嘅打交叉啦，後嚟交叉真係俾靈體搞。上次我老公係咪個靈體同佢玩下咧？係啦，純粹係個靈體同佢玩下咧。如果係嘅就打交叉，都喐緊㗎啦。哦，你啲高靈喎，你都玩到喎。係啊，我高靈。佢都俾到喎。係啊，打晒交叉啦。哦。好，睇下仲有冇啲水泉澳居民啊？有嘅就落嚟傾下偈啦。呢度係咩村？坑村。哦，作博坑村。哇，作博坑村。係之前好似有個空姐事件啊 ，Frankie 咪住過呢度咯，你拍過㗎啦，喺附近。火塵望下先，有喎、有喎，喺個石錦度喎，喺個石膊度喎，出現幾個添喎。現在朋友見唔見到啊？喂，真係有。阿 Winnie 就話咧，佢媽媽有朋友係陰陽眼嘅，我一個5點後有個小朋友闖入，咁你而家就問我，係咪真係有個靈體小朋友每日都闖入？如果係嘅話，想打交叉，你真係靈力多，我已經俾緊答案，好似唔係。咁問埋係咪就係跳樓嗰個？請問係咪就係跳樓嗰個？如果係嘅，請打交叉。撈緊答案唔知係咪跳樓嗰個，或者答案唔清晰，呢個冇答案，咩答案？暫時冇啊！我哋行前，佢哋話有啲 feel 喎前邊，哇！呢個真係好陰森，行前啲，喂，真係有啊石間，哇！石間真係出現喎，啊！因為佢話我哋係呢次你俾同佢結咗婚嘅咧，哦，幾個鐘頭都有啲熱嘅。哦，係咩？喂，你講笑？喂，真係有喎！你唔好講笑喎。Winnie 見唔見到 Winnie？喂，好誇張喎！好，陳車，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個答案咧？而家石間我哋頭先影到嘅係咪靈界朋友咧？係嘅，請打交叉。喺石間出現嘅係咪咧？不過真係見到幾多喎！頭先喺嗰個火柴度，喂，喂，開始嚟料，我覺得開始有答案喎，似乎係打交叉嚟嘅喎，似乎係喎，
我哋再照落去先。而家似係啊，即係啊，我只係可以咁講。真定假？似係。哇！佢真係幾多喎？真係有咯，我可以咁講啦嚇。我想問而家高齡人士睇下見唔見到啦？呢個似係。好啦，我哋恐怖在線嘅直播咧，咁啊做完咗啦，咁啊成晚都有啲得着嘅，起碼就尋龍尺就有啲答案啦，起碼都知道啦，喺嗰個 lift 啊，其實嗰個山坡位嚇，咁啊嗰個溪澗位啦，原來都真係發生過一啲跳樓嘅意外啦，咁啊亦都好似尋龍尺俾咗啲答案啦，都知道哦，原來真係小朋友咧係玩個老公咁樣啦。好啦，咁如果仲有其他喺水泉澳村嘅朋友啊，或者博康村嘅朋友啊，有呢方面嘅料啊，記住喺下邊留言，我哋可能再有機會咧，再嚟呢度咧去靈探過，再發掘更加多嘅資料都唔出奇。梗係又嚟到最開心、最期待嘅畫面啦！今日我哋會帶老細去食啲咩咧？嗱，呢間嘢其實咧，我唔計今次啦，已經食過第3次定係2次嘅，好誇張！我自己係真係會揸車過嚟食嘅。咁呢間係咩咧？就我身後面嘅叫做白姑爹，就位處於呢個嘅大圍啊！老細已經喺入邊啦，望一望先。頓頓見唔見到啊 ？Hello 老細，sorry。我諗住幫你擺好呢個位啊！我見到呢啲真係搞唔掂啊，發光啊隻眼，麵包控啊！我覺得呢啲咧食一嚿係唔夠，要食2嚿。哇，唔夠喎，唔夠啊！都話唔得，唔係食一件㗎，唔係食一件，食2件嘅最少呢啲嘢。茶啡心，係邊優？哇，好濃味喎，真係。點得出嚟咩？係咪煉奶應該落咗？落煉奶啊！好濃味，好滑。我就咁飲肉骨茶係嘛？好喎。天氣凍係最好啊！今日啱啱好。冇錯。呢個肉骨茶係藥材味重啲。係啊。咩藥材？樣樣都有咯。樣樣都有。有啲唔會好重。唔準問啊！人哋嘅秘方是咁的，我嚟食2次咧，都冇呢個服務嘅。係咩？哦，個藥材味係真係好，有啲人會驚個苦味嘛，佢唔係嗰種，佢都係甜嘅。可以大煲嘅好地湯可以加嘅，好啊好啊好啊，可以加。係咪？佢係小朋友都啱飲嘅，甜味。你講得中咗，我個女係會飲㗎呢樣嘢。嗱，但係放我嚟講，我就以為真係會再苦啲嘅，我都中意再苦啲嘅，因為佢有杞子我見到，杞子會甜啊。哦。之後你可以攪勻個蛋。哇！呢個好靚喎，哇！呢個老鼠飯，我覺得呢個好好食嘅。見到個賣相已經好正。冬天食呢啲嘢啫。但我想問，老鼠粉都係屬於大碼㗎？馬拉。係話。OK，個肉都腍喎。嗰個都係冇添加嘅。我嚟過2次啦，點解冇呢個？我話一直冇啊！幫人同我講喎，幫同我講喎。無限湯。聽個廚房嗰啲鑊氣聲 feel 到呢個嘢係食香味俱全，試一試佢先。食到嗰啲好香嗰啲蝦乾味啊！冬天食呢啲亂粒粒嘅就啱晒。哇！脆脆地，仲會爽聲脆喎，好得意喎！喂，好嘢味喎！啱啱少少辣啫，小朋友都食到。呢個就蘿蔔糕加一啲酥醬、XO醬，仲有係魚仔啊！魚仔啊！佢啲酥醬係好足料喎。個魚仔好好食。哦，呢個咩嚟？中意食嗰啲啊！我哋咧去馬拉出 trip 咧 ，Evan 係每一餐咧都會嗌呢個蛋嘅。呢個叫咩啊？半熟蛋，半熟蛋就係半熟蛋咯。每一個馬拉人早餐都會食一份，就好似我哋食太陽蛋咁樣。好，而家由 Evan 示範食呢個半熟蛋。嗱，落啲胡椒粉啊！夠啦，咁咪撈勻佢啦。你要唔要啊？可唔可以要多兩隻啊？你快啲講啊！多謝啊！多謝老細。Evan 一啲都唔過寒啊嚇！哇！就諗住咧，老細 share 俾我㗎呢兩。share 啊！我唔想 share。咁我覺得應該要點一個索埋落去食。哇！啲汁入晒去啊！如果你喺大馬早餐咧，係每人都要嗌一個嘅。哦。佢哋仲會都係咁咯。即刻喺個台度攞喺個熱水入邊攞嗰隻蛋出嚟添。估唔到呢個配合真係 OK。揾下先。
喂，我揾到啦，佢落咗豬油渣，係啊，唔覺得咁好食啦，出大忌啊，所以呢兜嘢咁香就咁解啊。好啦，今集多謝 Billy 嘅介紹啦，都係好食嘅。點啊？係啊，唔錯。咁啊食到要攞打包添。好啦，咁啊希望大家都喺樓下留言啦，我哋呢條片睇完之後，所有嘅 comment 啊之類啊，水泉澳嘅居民啊、靈異事件啊，或者喺邊度食過啲好嘢都可以推介下俾我哋。好啦，咁啊今集到呢度，下禮拜再見。